我以為好似喺翻去過海珠橋咁樣，嘟一下就上去3分鐘一班船嘅，原來係1個鐘頭一班船。呢一班船去睇日落嘅，真㗎，應該係可以嘅。大隻得嚟又唔會散係嘛？咁啊第二件事咧就係、我想試埋呢個嗱，首先人哋餐單上邊係寫住係雞肉嘅，咁咧冇骨嘅雞。你好 ，Hello， 都係打斜號。我哋而家唔係1.4公里，我哋去坐船啊！好鬼熱啊，38度。同埋咧，嗱呢啲叫做特種兵旅遊咧，係要好短時間內去幾個唔同嘅地方。特種兵旅遊法温，一日你要。今朝就喺汕頭過嚟，去咗一個市場，跟住而家又再去另外一個地方。大步走啊！哇，刺激啊！應該差唔多到。頭先頭咪講呢個酒店咯，呢個嘅貴啊，而家。貴咯，地鐵口。嘿。仲要係酒店。英文嘅。酒店。係啊，好彩我哋嗰個都唔差。呢度係婦幼保健院，好大喎。好少會唔係省會城市可以有咁大醫院。呢個酒店仲有泰國㗎，太谷銀行嘅有個太盤谷，唔係啊，太谷個銀行叫盤谷，泰國嘅酒店嚟㗎。我哋可以坐巴士去，前面嗰部就係啦，8號。打車啊，打車都係8蚊，冇所謂。你2個人啊嘛。係一個人就唔抵2個人。就係呢部車8號巴士。哇！呢個瑞士酒店添喎，仲要呢邊酒店靚啊，係啊，喺晒呢邊啊。去緊嗰個碼頭叫第一碼頭，又可以去到2個地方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鼓浪嶼，我哋冇去，因為時間真係唔夠。鼓浪嶼好想去。好想去，因為上邊有好多貓咪，好多貓咪，成個島都係貓咪。咁啊有社交媒體有人仲寫埋邊度有幾多隻，邊度有幾多隻，有咩名，起埋名嘅。可惜留翻下次同個女嚟啊，佢一定會好開心。叫做個教堂啊，係啊，可惜我哋呢度就係巴士附近嚟㗎啦。係啊，只不過我哋今晚唔嚟啊，聽朝一早過嚟咯。實在體能有限，呢度就係巴士，又熱咧，打颱風，10分鐘都唔夠啊！打車真係爽，嚟到第一碼頭，咁我哋咧就點都要做下啲遊客做嘅嘢㗎，就嚟呢度坐輪渡啊，過海。呢度咧仲係會有 BRT 嘅，我哋等陣可能會坐完輪渡咧，就即刻坐翻輪渡翻過嚟，就坐 BRT 喺個城市度兜下睇下咁樣咯。咁仲有喺呢度咧買船飛咧，大家要記住，千祈唔好買嗰啲遊客飛，直接咧就買2蚊就坐樓下，3蚊就坐樓上嗰種嘅。嗱，售票處嗰度睇一睇呢度。咁啊，仲有鼓浪嶼船票呢個咧係我哋好想嚟嘅，因為上邊有好多貓咪，可惜冇時間，算啦，當睇唔到啦。唉，呢個咧就過去我哋對面嘅碼頭，呢個叫做松鼓碼頭，哇，都1個鐘頭一個㗎噃。係啊，哇，都要等半個鐘喎。嚇，半個鐘頭一班啊？係啊，等到6點喎，咁未必去喎，係咪？有冇啊？係啊，問先。邊一班？去3班船。我以為好似喺翻去過海珠橋咁樣，嘟一下就上去3分鐘一班船嘅，原來係1個鐘頭一班船嘅，咁我又未必去喎。5點半，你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就半個鐘咯，我半個鐘玩咩啊？算啦。半個鐘都可以啊。等唔等啊？但係翻嚟嗰時點咧？翻嚟嗰時又係等半個鐘咯，咁好無謂噶噃，仲要為我自己好醒坐船過去。我整個漢堡王咁樣坐住，咪要杯雪糕，攞杯雪糕坐住睇下海咁咪係啦，唔坐船啫，叻入嚟啦！
食個雪糕算啦嚇。個雪糕啊？食個薯條，你要呢個薯條啊？要呢個我想要呢個辣雞條魚。係，嗰個有肉㗎。薯條。薯條啦嗱，呢個。咁飽呢隻。係。要落。洋葱圈，洋葱。洋葱魚落冇洋葱圈㗎啦。冇洋葱圈啊？冇洋葱圈㗎啦，我要一個雪糕新地。係咯，要一個雪糕啊，係咯。係啦，就呢個。堅果嗰隻。一杯定兩杯？兩杯啦，既然你都嚟到啦，嚇咁啦，嚇個雪糕咧就係為咗睇呢個景嘅啫。咁啊，老婆都話：，不如既然都嚟到啦，又試下睇下心情如何，過唔過去啦？啱啱落船，哇！真係一個海，佢唔係珠江夜遊日遊嗰種噶噃，佢真係一個海，而且咧過到去淨係需要3蚊。我只要為坐3分鐘嗰種嘅啫，咁呢個斷估都唔得啊！3分鐘，有靚女喺度影相啊！我哋都係啊，走馬觀花咁行下就知，係咪就嗰度咧？哦，應該係一個碼頭嚟嘅，但係因為可能太熱啦，冇乜遊客，冇乜遊人嘅啫。買埋船票先。係。買埋船票過去啦。咁嘅喺嗰邊咧，你一來可以坐船翻嚟呢度，二來咧可以坐地鐵行遠少少。咁啊，去坐地鐵翻嚟嘅，主打一個隨緣冇問題㗎，唔係話隻羹咁得意啊嚇！嚟到呢度廈門食漢堡王啊，其實都冇問題嘅，呢幾靚個雪糕，呢個幾錢個雪糕？13定15啊？咁樣喎，雪糕食薯條食住等坐船。咁樣食㗎嘛？哇！咩啊？又鹹又甜咯，咁咪？嬲得咁食。哎呦！咁食嘅咩？其實揸車去嗰啲都係咁樣。揸車好啲咧，有規劃啲嘅。規劃啲。因為揸車遠啲嘅去得，個範圍會大啲。係範圍大啲，同埋因為你坐車咧，有時你行啊，你冇睇佢2公里行車死你。因為開車嘅話咧，即係你唔好揀啲開一個鐘頭啊2個鐘頭嗰啲嘢，10零分鐘咧，其實去到唔啱走啊，係咪先？試過啊。酒店我哋都試過啦，去到門口走啦。去到門口就走啦。係啊，唔啱走，係咪？但係你但係如果攞隻腳就唔得。攞隻腳梗係唔得啦，攞隻腳一定要直擊中心位置。所以我哋而家喺度等一等，間都係買飛過去睇下啦。睇啦。過到去嗰邊睇見，如果翻嚟嘅飛，佢半個鐘頭就有嘅，就坐船翻嚟。如果冇嘅，我哋就打車過去另外嗰度坐地鐵翻嚟。但我唔想坐地鐵翻嚟，翻到嚟再揾少少嘢食下咁咪算啦。飛已經買咗，人越嚟越多。咁啊啱先咧，我哋食過漢堡王嘅時候抉擇都係上去啦，嚟都嚟到，因為咧睇見嗰個海啊，嗰啲陽光好靚啊。位妹妹咧唔記得帶身份證，咁啊要喺度辦個臨時身份證先買得船飛。上船啦，現在開始檢票。咁咧上到去船先再補錢，係咪呢度㗎？方位喺嗰度入去先啱。掛住睇人哋嘅妹妹買飛啊嚇，嗱打得到出嚟啦！平時帶住身份證好，哇！今日儲咗好多票啊，檢票中喎，佢寫住嗱呢度寫住檢票中啦，已經係咪？已經人入緊去啦，係啊！好彩冇坐下，又話去個廁所啫，咁啊冇嘢嘅，最多冇咗2蚊嘅。一人2蚊啊，4蚊嘅啫。哦，身份證刷卡。快啲啦，應該趕得切嘅，因為如果趕唔切，佢會嗰度山閘噶嘛，就係為咗睇個日落，又真係幾靚嘅。跑啦，天星小輪係啦，差唔多咁上下啦。唔係一個大碼頭，哇！對嗰個，哇！嗰個大橋幾靚。哇！呢啲餐廳爽啊！哦，呢度仲有餐廳添啊！係喎，不過啊，秋涼先好。係，而家太熱啦。相信咧去鼓浪嶼應該都係呢個地方上船㗎啦嚇。咁啊，我哋快啲去到嗰度先。不過應該都趕得切嘅。咩啊？一個人喺度咩？
哦，呢度係我哋遲咗一步，就冇有冷氣部分。咁啊，一唔係咧坐外邊啦。位冇啦。呢度都得嘅。啊，睇住個日落咁樣開船咯喎，會唔會特別浪漫嘅咧？你係就翻呢一班船去睇日落㗎，真㗎。大佬啊，12點日光白白曬住睇咩日落啊？係咪？佢哋咧應該都係喺社交媒體得知，坐呢邊咧係會靚啲吧？呢個程係幾多？超靚啊！船景唔知啊，完全冇做功課。我哋呢啲都係主打一個隨意，大概知道咁就係㗎啦。我哋後生嘅時候冇時間嚟玩呢啲咧，人哋玩得幾開心，啲妹妹啊。我哋咧就到咁嘅年紀先至嚟玩呢啲。我40歲先學車，人哋18歲就學車，有精力可以開2日車，有啲仲可以開到去北歐。我哋40歲我已經冇精力㗎啦，我開去柳州仲要開完一半唞一唞，我先再繼續。人哋嗰啲夜媽媽喺中山翻嚟又得，呢度啲遊客知啦，全部係咯，係啊，遊客嗰部分啊，唔講居民啊票價1元，樓上票價1元。咁啊都叫睇過啦嚇，唔好等到60嗰陣先嚟睇啦。可以聽廣播哈，2樓的票呢是要另外補的哈，上來才買，票價1元，2樓的票。咗一陣咧，就已經走晒出嚟。戶外啊，熱唔熱嗰啲都唔理㗎啦。15分鐘船程啊，3蚊，性價比超高，真係好高，真係幾靚喎！真係靚啊嚇！梗係靚啦，靚啊！嗰邊港口㗎啦。呢度應該就係鼓浪嶼啦。我哋讀嶼，普通話讀語㗎嚇，應該就係呢一度嘅。因為太多遊客，所以而家加價加到35蚊，好似係。35蚊好似係。但係佢上邊係得到5點幾㗎咋。係啊，佢唔係有好多船，唔似我哋珠江河咁樣，睇住一班船一班船，唔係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上去睇下嘅，點都叫嚟睇過，走馬觀花都要觀咧。依家咧就只能咁樣觀咯，唔知睇唔睇到啲貓咪咯，梗係睇唔到啦。手機先影到，都話 iPhone 先得。上呢個大疆影得唔係太好，手機影得好睇。你會去睇到？個人咧嚟到呢度咧就係為咗呢個景色，15分鐘向住個日落駛過去，哇！我覺得嗰邊好似好睇啲，啲好多後生仔女咧都對住嗰度影，咁影翻自己嘅剪影出嚟，就喺呢度咁樣一路影翻過去。咁啊，我哋又過到嚟對面海啦，呢個叫咩咧？呢個要睇住啲字先讀得出㗎嚇。我哋係睇靚女嘅，睇靚女係睇景嘅。佢做到咁靚都應該睇下，欣賞美嘅事物啊嘛，幾開心。放無人機吧？我點知啊？呢度海嚟喎，下邊呢度仲有部船添，遊輪啊、貨輪啊、渡輪啊，應該係嗰啲城管執垃圾嗰啲喎，我估嘅真係唔知。成片
海岸線，仲有酒店啊，海景酒店係好寫意、好舒服嘅。汕尾係三尾又係好近海但係三尾冇咁現代化。冇咁現代化，三尾能夠喺海邊有咁現代化，我哋去過嘅就係香港同埋澳門咯，係香港咯，澳門咯，澳門比較細咯，冇但澳門係細啲，睇唔到太多海岸線。呢度再次確認啦，叫松古碼頭，唉，好難讀啊，用廣東話。係松古碼頭，冇錯啊！行下先啦，睇下究竟係去邊度，後生仔女嚟嘅。仔女，全個船入邊咧最老我哋。係啦，除咗當地居民最老啊，數一數二啊，係啊，有啲加埋仲後生過我分鐘。咁佢21咁加埋後生過我咯，你仲打出個背脊仲可以成個背脊打晒出嚟，自信到我幾驚揩咗埋去，到時佢喊啊！唉，嚇鬼到我啊！你睇嗱，係咪？好似我講假嘅咁，係咪先嚇？唔係作古仔啊喎！哇，有嘅，有阿姨，不過呢啲應該係當地居民嚟嘅，係嘛？我唔係喎，都係遊客嚟嘅喎。哎呀，我哋唔係最年紀大嘅。自由貿易試驗哦，中國福建自由貿易試驗區廈門片區。其實我一路好想知呢啲自由貿易區究竟係做咩？以我嘅水平，我真係冇辦法知道。呢度松嗰個讀松，係啊，松山個松，係啦。有邊讀邊。咁啊即刻又買翻飛翻去咁啊喎。嚇？冇嘢睇嘅咩呢邊？唔知啊。嗱，往第一碼頭請進，仲有幾分鐘就到啦。冇嘢睇喎，睇下嗰邊。係咯，即刻買翻船走就係為咗影個日落，翻去再影多次咁啊，應該係咯。嗱，事情係咁嘅，同老婆商量過啦。我哋想打車去坐地鐵，跟住兜翻去，要用1個鐘，唔好滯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打算咁樣坐翻去先頭嗰個第一碼頭嗰度，嗰度有 BRT 坐嘅，一嘢就跳上去坐 BRT，即係睇下唔好去咁遠，往我哋酒店方向或者地鐵站1號線、2號線嗰啲咧。嗰個方向行嘅 BRT，兜到睇見，一睇見，哇！嗰度好靚啊，想食即刻落車，主打一個隨機，好唔好啊？行啦！日落喺我哋後邊啊嘛，不過都冇先頭咁靚㗎啦嚇，應該。嗰班船咧咁咧事情係咁嘅，我哋主打一個咧就係即係走馬觀花，咁我哋觀完一朵花啦，而家即刻翻過去。再觀下一朵花，層靚啲嘅話係睇得到嘅，不過今日啲雲唔靚，一層層嗰啲雲咁都好嘅，冇辦法啦，就喺呢度，快啲上船。但係睇下大家好似唔係好急喎，我未嚟啊部船，所以大家唔係好急。唔係啊，真係我哋真係冇做功課。冇唔做功課嘅，我最憎做功課。睇人哋點樣玩。係啊，最憎做功課㗎啦。係啊，咁先好玩㗎嘛，冇錯。因為啲靚女做功課。冇錯，佢哋識做功課㗎嘛，係嘛？方向知道去邊度咁咯，係好舒服。同埋啲睇日落射嗰度嚟呢邊咧，啲雲呢邊啲雲靚。而家先嚟食，食埋個薯條佢。始終咧，廈門係一個南方嘅城市，佢樹木咧係會比較少嘅，唔似廣州咁多榕樹，因為佢會打颱風啊，咁所以咧係好熱嘅。據說咧到夜晚黑咧，
就會特別精彩嘅廈門。咁咧，我哋都唔信邪，想今晚再去中山路嗰度睇下，因為始終我哋都訂咗嗰度酒店啊嘛。先頭我咪話呢條船咧係嗰啲城管執垃圾嘅，原來唔係，係運快遞㗎。嗱，你睇呢度似唔似喺度嗰個龍鼓灘碼頭落貨嗰啲啊？大家應該明我咩意思㗎啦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你擰過少少咧就見到有個順豐快遞喺度運緊快遞上船咯。咁可能咁樣會平啲、快啲、近啲吧。嗱，我哋又翻嚟酒店樓下啦。咦，真係同晏晝行嗰陣唔同㗎喎，係嘛？對面又有大商場，前邊又有先頭坐車經過有條美食街，行下商場先啦。一唔係商場咪呢度入去咯，中華城啊嘛。嗰個美食街喺邊？嗰個方向咯。係嘛？先頭我哋經過見到啦，行啦。未落成係嘛？黑掹掹嗰個鏡頭睇唔到啊，我哋人眼啊睇到嘅。我呢個鏡頭睇到。你嗰個睇到係喎，嗰棟樓完全唔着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打算前邊嗰度咁樣轉過去，到夜晚呢度開齊燈靚。先頭我哋打車翻嚟嘅路上咧，經過一度見到啦，就係叫八市夜街。咁以我哋嘅體能咧，真係冇辦法再去嘅啦。如果係後生多10年咧，就車都唔使打，喺嗰度打斜行過去，好近嘅，跟住人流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佢今朝好早起身嘅，大把時間嘅，好有精力嘅，咁啊可以過去睇一睇嘅。嗰度係好多嘢食，係會比中山路好得多嘅。不過我哋實在已經太攰啦，冇辦法咯。而家又行翻嚟中山路夜市，燈就已經開齊㗎啦，亦都係肯定冇咁熱。同埋咧，我又好唔中意一樣嘢咧，就係又有人喺度唱歌，佢仲要唔係嗰啲非法擺賣嗰種㗎噃，佢係呢度邀請佢做㗎噃。行下啦嚇！呢度特產街乜嘢啊？上網揾到嘢食啊！華城美食街行啦，行完咁啊冇嘢睇啊，翻酒店啊最好㗎啦！住間酒店咁近，主打一個就係隨意。如果有人唱歌啊，你知我哋唔中意聽人唱歌，一入咗咪啊唔使要條片啊，睇下呢度有冇嘢食好過啦。買杯檸檬茶冇喎，咁樣嘅。吉子酒店。呢度仲有教堂、電玩城。唔係，呢個係另外一間全季。先頭都爭啲揾錯咗咯，揾錯咗呢間全季，咁咪又行餐懵㗎啦。呢度飲奶茶㗎咯，冇乜嘢。翻去酒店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度就有茶飲。嗱咁嘅，老婆咧忽發奇想就係想飲茶。咁咧原來呢度都有菜蘭點心嘅。行下先啦嚇，因為酒店就其實喺我哋嘅右邊嗰度嚟嘅啫。今日咁走啊！今日好攰啊！真係攰啦，由嗰山頭嚟到廈門仲有大埔走，仲喺曬嘅地方已經係我哋嘅體能嘅極限嚟㗎啦，好極限，好極限啦！去食翻啲廣東點心嚟補一補係嘛？係咪呢度？呢個商場靚過先頭喺外邊睇嘅，外邊睇見好似冷鬼清清咁。我哋嘅酒店咧就喺呢度出翻去就係㗎啦，喺呢度一出去就係。咁啊，既然係咁啊，行下咯，行到一見攰就走，好唔好啊？或者上去食少少嘢，唔食就唔得。幾靚喎嗱，有意大利咖啡啦，嗱後邊有全季酒店啦。如果嚟到廈門，你想飲茶啊、食廣東點心咧，我冇辦法㗎啦，係都要揀呢啲嘅。一係就冇鬼食，係嘛？咁啊，就睇睇啦。同埋都唔平啊！我喺廣州食過一次，但係就都幾有新意咯。同埋冇深圳排隊排到咁凄涼嘅，深圳係排隊排到凄涼嘅。哇！啲冷氣好勁，老婆人唔想食啦，係嘛？得唔得？有啲人咧係食少少嘢，廣東點心，兩位謝謝。多人喎嚇，都好多人喎。各位觀眾有冇嚟呢度食過？我食過一次。
都話點差啊！唔好講咁多嘢，歸心。攰，所以咧攰啊要食個窩蛋生滾牛肉粥，係啊，一定要窩蛋嘅。咁曬咗人，然之後唔好要炸嘢啦，炸嘢唔要，係遮煲唔要，傻嘅咩？乳鴿唔要，乳鴿唔要，係啦。我呢個4個拼盤得唔得？呢個樣樣有啲咁樣好唔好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我唔知啊，我睇唔到啊。包嚟㗎，包係喎，唔好啦，得個樣嘅喎，咁啊係。腸粉啦，牛肉腸粉啦，36蚊，睇見都覺得好好笑。蝦餃佢仲有蛋3隻同4隻嘅喎，鹹蛋喎，鹹蛋啊！唔好4隻46咯，3隻嘅。佢呢個係手工做嘅喎，喺門口手工做嘅。好的好的，要3隻定4隻啊？是但啦，3隻夠啦。 3隻啦，係啊，又唔係未食過，係咪先？我哋整碗。點咗2款點心已經84蚊咯。嚇！咪點多款咯。點多款？點款咩？炒麵有冇啊？你等我哋。佢點啦？哎呀！哦，呢度啲侍應姐姐仲後生過先頭坐船嗰啲，然之後咧嗰把聲咧，哇甜到不得之了，搞到茶都要飲多啖先得。我哋今晚唔飲鐵觀音，飲谷普啊！咦，執唔出嘅喂。哦，其實咧，如果係食得到咧，呢度啲奶茶係唔錯嘅，不過你最好唔好啊，飲咗你唔使瞓今晚。廈門都係一個幾好玩嘅地方嗱，最起碼咧，你先唔好講話菜蘭點心如何，起碼有係咪？各方面美食都係有唔錯。粉絲煲啊，粉絲煲好。咁啊，再嚟就係先頭坐船嗰度。唔係你食唔食得落先？食得落，食得落。食得落就整個粉絲煲。要個粉絲煲啦嚇。食唔落嘅咧就再點個點心就係咁啦。先頭我哋都想播一播啊，翻去中山路嗰度睇下。我哋離遠睇到已經其實同中午我哋見到嗰啲差唔多，感覺只不過啲燈開得光啲嘅啫。咁啊不必啦嚇，都係菜蘭就菜蘭啦。蝦餃啊必點嘅，既然佢手工做係嘛，咁啊再點咗個飯，個飯反而唔貴喎。係啊。咁啊同埋仲有一個牛肉粥。咁同埋有件事情咧，就係呢度咧係唔需要洗碗筷，唔似我哋咁樣沖嘅。因為我唔記得咧，翻到去西城都會嗰間有冇？我真係唔記得啦嚇。係翻去就唔使食菜蘭，食菜蘭俾人笑嘅。呢度咧淨係得菜蘭，或者有我揾唔到。就算有都係點都得㗎啦，我講嘅。咁啊點咗呢啲嘢咯。唔係呢度近啊嘛。咁同埋佢哋承諾28分鐘上唔到菜咧就點話？免費送，但係佢冇講送乜嘢。嗱，我哋咧嚟呢度咧，咁啊仲有件事情可以睇到，因為始終呢度唔係廣州，呢度唔係廣東。咁佢哋呢個餐廳咧開到全國都係嘅。咁究竟同我哋圖居都可能有，但係應該唔夠幾多。咁究竟會唔會同我哋認知嘅點心，我哋認知嘅點心啊係差唔多出品可以全部都係一樣咧？咁呢一點係好緊要。咁啊，你話翻到廣州，你實揾到師傅可以令到呢個餐廳做得好，因為人才夠多啊嘛。咁啊嚟到呢邊，就算你係預製都好啦，我理解係啊，哪怕係預製到。你蒸嗰個師傅蒸出嚟都知道，原來蒸完就係咁樣樣，佢係會紅色嘅，或者會透明嘅，咁就叫做培訓到位啊，教育到位啊，能夠保持到呢樣標準。咁啊，甚至乎蝦餃佢係手工做嘅，會唔會做完出嚟咧？其實應該係似蝦餃，其實就似咗隻第二樣嘅餃咧，咁就叫做失敗啦。咁啊，究竟係咪得咧？我哋唔係食家啊，我又唔係食家，但係我哋成日飲茶。去嗰個大排檔。係想去大排檔，不過太熱啦。我哋已經熱咗1日啦，咁啊算啦嚇。飲啖茶咁啊，食個蒸飯咁啦，係嘛？啲茶好淡啊啲味，不過啱佢啦啲淡味應該係可以嘅嚇。大隻得嚟又唔會散係嘛？咁啊第二件事咧就係、梗係唔黐嘅，至於黐唔黐紙咧，都係唔黐嘅。咁啊應該可以啊，嚟到呢一步，老婆已經講咗覺得可以，同埋筷子掂個水又唔甩，係咪？應該可以啊。同埋上面呢幾粒嘢咧，就可能融合翻當地特色啦，我唔知啊。有啲紫菜咁嘅，冇飲過茶食過點心有啲唔慣嘅。
咬到會爆汁咧，爆汁大隻蝦好大隻，同埋咧呢度係筍嚟嘅 ，OK 嘅，但係上邊呢度少少應該係黑椒，呢度可能會有啲新意啲咧，個皮唔算太厚，但係又唔爆，呢個好。同埋咧，就算我唔點水，筷子唔點水咧，佢都唔會黐住啲皮嘅。點解咧？收咁貴，12蚊一粒喎，12蚊一粒啊！係啊，做得大又唔爆啊，可以。你食過咁多蝦餃，最好現場做嘅，手工做嘅碌味，仲有少少差距。但係你我稍嫌佢大隻咗少少，但係已經好好啦。係啊，而且唔好講價錢呢樣嘢啊。可以啦。可以。攞到嚟廈門嗰度食得到。琴晚咧麥當勞啊，我未去過外國麥當勞，我去過馬來西亞，但我唔記得咩味啊。麥當勞最勁嘅地方就係統一一個標準，食起身喺中東食嘅同喺香港食嘅可能係一樣，但係而家好似話已經唔係㗎啦嚇，因為唔同代理商嘛。但係咧譬如可口可樂咁咧嚇，你喺中東飲到嗰罐可口可樂，同喺廣州飲到罐分別唔會好大嘅，你唔會飲咗可能去好似飲咗啤酒咁噶嘛，係咪？呢個咧都可以，最起碼你呃住我話喺廣州食到嘅，呃得到。口啱啱講咗幾句，擺咗陣，油夾過睇下會點，咪少少啦，肯定係少少黐嘅啦，但係合理嘅，不過呢啲就有少少理解唔到，如果佢唔落黑椒，可能會更好。粥先係嘛？隔離呢個係青薑雞蓉飯雞，但係佢係冇骨嘅喎，因為食碗粥先啦。粥先。呢個粥咧就咁嘅，上嚟嘅時候咧就係白粥嚟嘅，係有牛肉啊，有牛肉啊。咁然之後咧，阿靚仔咧現場打個蛋落，現場發，好有動感。咁啊，同埋最後咧再落埋呢啲生菜絲啊，各種嘅可以。可以啦。可以啊！夜晚食個粥咁。食個粥咁咯，食嘢粥。呢啲就係我哋廣府人啊。係，太耐冇食過。翻去要繼續食啊食。八粥食咗幾日。翻去咧要去點點心思啊，嗰啲4點6折啊，江南西嗰啲食翻隻攤到眼先。過去試錯。因為嗰啲沙茶麵好食歸好食，我哋已經試過，同埋嗰間係真好食嘅。如果嗰間唔好食咧，我哋可能會再揾多間。食都冇咩問題，其實最主要係想揾個環境舒服啲嘅地方。廣州人飲茶咧，唔係為咗個蝦餃，係為咗環境。你起碼環境舒服啲，空調夠嘅。你食嗰啲冇問題嘅，你喺度食沙茶麵冇咩氣味都好食。佢呢個粥咧。唔係喺個煲度煮啊！我覺得係，佢係有少少生滾粥嗰種燶燶地嗰種感覺，但係一定唔係話煲燶咗。OK，嗰種都可以接受得到嘅。但我唔知道佢係刻意咁做啊，還是係失手啊，係點啊？但係仲未知道話要叫阿部長出嚟啊！你試一啖啊，嗰種完全未到嗰種境界。同埋有蔬菜咁樣擺落去，雖然唔多。但係最起碼有。晏晝嗰個魚蛋好食，嗰個魚蛋好食。呢個粥咧就唔似我哋廣府嗰啲粥咁見啲米嘅，佢係煮到爛晒，即係粥水都係好結嘅，係嘛？唔緊要，其實冇問題嘅。呢個冇問題。好過今晚肚餓啊，又唔知揾咩食咯。真係唔知揾咩食，特別係步行街附近又好鬼死，唔知食咩。甜到啊！仲有山楂汁飲啦，相唔俾好評都唔得啦。誒，飲茶飲到有檸樂㗎，係嘛？哇！呢啲人又話呢個阿伯伯點樣樣呢？嗰件檸檬幾薄，好難嘅，切到咁先出到味㗎嘛。上邊仲有幾片牙膏葉添。一味想飲。粥都唔想食啦，粥都唔想食啊！哇！呢個其實上一杯咁就得㗎啦，係嘛？上個飯咁啊收工。太熱咧，你又冇咩胃口。還可以啊，點心，因為食點心咧，點心你又唔會食到好飽。如果你又一嚟幾個餸又搞唔掂。個碟咁你又唔知佢份量喎，一座山咁，唔食晒咩又唔得，我哋又打唔到包，又冇開隻。你
你唔同話咁好開車咁樣，我仲有冰箱喺度食唔晒㗎。最後咧，我就想試埋呢個嗱。首先人哋餐單上邊係寫住係雞肉嘅嗱，咁咧冇骨嘅雞肉，上邊有一撇綠色嘅，有撇綠色都算，仲有個我知薑蓉，我未見過咁嘅薑蓉啦嚇，磨到咁，或者好有創意。攞啲葱嚟，同埋仲有呢個掉咗佢好似唔係幾好咁。咁我應該點食咧？應該係撈勻佢，係嘛？即係好似我第一次食白切雞咁，一人一半。啊，薑蓉咯，就係薑蓉咯，但係同個味道係薑蓉咯，但係同咩白切雞嗰啲雞飯啊，去白切雞嗰啲唔同嘅咯。冇薑油咯。係冇油啊，係啊，好有趣啊！佢好努力想營造嗰種薑蓉嘅感覺，但係唔係咯。咁但係你話難食又唔算難食咯。你俾個老廣州食咁啊，哇點搞啊？咁但係如果係遊客咁，其實又會接受得到。一個白切雞上邊嘅靈魂就係薑蓉，咁其實睇得出佢都唔係嗰種預製到西，佢係好似好想整到日式芥辣上邊嗰種咁嘅感覺嘅，佢係真係磨出嚟嘅，係嘛？卜啲先。另外呢個雞咧，我啱先咬咗一啖，可以啊，佢係雞胸肉嚟嘅，咁樣嘅。嗰個羹好似食甜品咁樣。食甜品佢配嘅，哇！大佬我食飯食。如果真係廣州咧，其他都仲可以，但係個羹唔應該係咁樣嘅。呢個俾我。創意呢啲嘢咧，就係要打破墨守成規，一貫嘅諗法，咁樣先至能夠有創意㗎嘛，係咪？可以啊嚇，仲要冇骨，我呢啲冇牙最啱嘅。冇牙食係啊，冇牙食到。再飲啖呢個，咁啊160啦，真係。一嚿水，大家覺得點咧？服務態度好好咯，係超好服務態度。哇，甜到啊，幾甜啊！你吃飽了嗎？哇，真係唔知點學啊！州嗰啲就係廣州大媽都唔差，係大媽都唔差。大媽同佢傾嗱，我哋住嗰個酒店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側側地就喺對面啦，正唔正啊？咁啊行下商場，不過好似冇乜人咁嘅嚇。行兩步啦，當食飽飯散步。飽飯散步啊！即係如果你話耐冇食過粵菜好係咁啊都可以嘅。嗱，如果你話假設啦嚇香港觀眾好耐冇飲過茶，成身唔舒服，又想蝦餃，又想話鳳爪糕，都可以嘅。你唔好帶咁多偏見係嘛？唔理佢，其實真唔差嘅。係啊，價錢方面如果擺喺香港仲幾抵食添，擺喺廣州你啊同深入冇得咁比嘅，係咪？嗰啲4.5折啊，嗰啲咁你冇得咁比。係啊，大但係感覺人流唔算話好擁擠嗰種咯，都有嘅嗱。手扶啲幾多人，都係行商場。好以前佢好憎行商場嘅，依家商場有冷氣，可能呢幾日準備打颱風啊。同埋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好彩呢度近海咋，如果唔係仲辛苦啊！佢風吹埋嚟，都 OK 咁咯。山頭啊，又有樂高啦，又有化妝品店啦，呢個未聽過牌子，即係對於化妝品唔識，好正常嘅啫。我仲有賣運動服裝㗎啦，同埋運動服裝㗎啦，同埋星巴克。嗱，粵式點心飲過食過啦嚇，反而見唔到有港式茶餐廳，至少而家未見到。有就應該有，冇理由冇嘅。仲依家未見過。嗱，去到肇慶都大把。肇慶都有。大把。按道理呢啲商場應該要有一間半間噶嘛，未見到。如果有個港式茶餐廳又可以。可能我哋反而去嗰個未必嚟呢間嘅。嗰個問題啊。差唔多啦，但係見唔到有咯。下樓啊，揾個地方坐下食下。有杯熱茶俾你飲。
其實食咩冇咩問題嘅。哇，好多牌子，但係唔識，但係似係貴嘅。唔夠琴日喺汕頭見到嗰啲咁高檔，不過咧可能係商場定位問題嚟嘅啫。我賣車嘅 Smart 賣到16萬幾咋，呢個幾好嘅。係T 恤啦、T 恤啦、錶啦、化妝品啦。其實就係為咗嗰啖。係坐食少少嘢，唔好食到咁飽。不過咧嗰個雞飯係味道冇問題，但個樣就真係。唔係我想象中咁，食起身可以嘅，同埋佢有嗰種葱油喺後段嗰啲湧上嚟嗰種味，但係又冇咗辛辣嗰種感覺，幾有趣嘅。去個廁所啊！我哋要判別一個地方好唔好都講過9000幾次㗎啦嚇，有冇屈臣氏，有冇星巴克？有，仲有菜蘭添，同埋仲有好多唔同嘅，連便利店都有71啦。喺廣東就多咋，深圳、香港梗係多啦，嚟到外省都有啊。嗰啲就係食嗰啲辣係，都係食嗰啲辣嗰啲，應該都唔止啊，又有新秀麗啦。開始有啲餐廳啊，小火鍋，有反而好少會見得到咧。喺商場呢啲2樓、3樓、4樓呢啲會有麥當勞嘅，呢度係有嘅。啲用品啊、賣鞋啊咁啊，啲小朋友啊嚟行下商場，因為開咗學㗎，好多家長係唔會再出嚟㗎啦嚇，所以咧冷清咗咁多。如果咧再早一個星期，我諗咧我哋今日去嘅地方會更熱鬧。有睇下有咩食啊！日式料理都有好多喎呢一層。松下屋。呢個係食嗰啲。和牛係嘛？貴嗰啲肯定係貴嗰啲咩嘢？粵風堂呢個應該係有嗱，呢啲有乜嘢？都有2間嗰啲食壽司啊嗰啲咯。哦，壽司日式料理。係啊，跟住就呢啲西餐啊咁。Manner 西餐都有，星巴克、Amsterdam 都有。哦，仲有呢個西餐廳都好出名。呢度最熟悉係邊度咧？最熟悉係邊一個啊？麥當勞，咁梗係啦。仲有酸菜魚啊嗱。嗰個好少食嘅，其他都真係唔係好熟。冇啦，喺我哋少。粵菜就係先頭菜啦，咁喜茶嗰啲唔講啦嚇。嗰啲梗係唔係食㗎嘛？星巴克嗰啲梗係熟嘅，主要就係仲有呢個咯，呢個。必勝客咯。呢個喺呢度都仲有，而且喺東站都有佢分店，珍珠奶茶咯。一路行咧，一路係想香港酒家，係咯，係嘛？係啊。富月軒香港酒家，想揾茶餐廳，即係起碼有個之字。茶餐廳揾唔到啊！呢個都其實都可以，如果先後。不過就你就要叫幾個餸咯。係，但係啊，要叫得餸比較多。呢啲就都係寧願飲茶。都係飲茶好啲。其實唔係好想食嘢。冇錯。即係想食啲食夜粥嗰種。整個粥咁樣。飲夜茶。係啊，你又唔好有一大羹粥喎。咁啊，整隻蝦餃啊，就係嗰種就算啦，就啱啱。嗰啲超市啊，唔喺呢度落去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整個旅程嘅差唔多係最後一日咧，就已經到此結束。我哋而家要返酒店，真係實在太攰啦。咁啊，聽朝咧寧願早啲起身，咁啊去行個早市，因為咧車飛咧就係2點，咁啊淨係坐地鐵都要用1個鐘頭嘅。咁我哋計劃12點就要退房走人㗎啦，咁12點退房都應該啦嚇，咁樣嘅。咁啊聽日見啦係啊，好刺激啊今次。好多人旅行都係咁㗎，好多香港人突然間有幾日假，咁啊淨係，但係佢又想去多啲地方。係啊，莫講話香港人，而家其實國內好多人都係咁㗎，得幾日假冇辦法。一聲又去到。係啊，一有假即刻去邊唔知唔理，坐高鐵咁樣㗎。咧就會揀啲度假村啊，咁坐住喺嗰度放空自己。有啲好似我哋咁家庭客就通常都好似我哋咁樣嘅，
周圍去啊，俾貴啲啲冇所謂啊，買飛即刻買到飛就行，因為你唔知幾時有飛啊嘛，係嘛？其實都幾好玩嘅，就係自己體能有限嘅，同埋係唔會做功課嘅，大概知道廈門係食沙茶麵咁嘅啫嚇。其實點樣咧？你係坐高鐵做功課冇咩用。係坐高鐵做功課冇咩用，啱。唔係你做嘅功課就係邊度係美食街，你係想去。係步行街嗰啲咁係啦，哇！呢個咩地方嚟㗎？飲完茶夜市 encore 時間又到，我哋正想翻上酒店，喺度等過馬路，發現對面好似有條夜市喎。既然都嚟到啦，點解唔肯行啫？係啦，就係呢個麥當勞老虎城星巴克入邊，好隱蔽咁喎。好隱蔽啊！中午行過都好似咩都冇嘅，行下先，我哋咪行過咯，係嘛？唔記得啦，過到去先啦。呢度啦，究竟熱鬧唔熱鬧咧？啲嘢又食唔食得過咧？不知道，行下都好啊。先仲有一條船頭嚟啊，老虎城。咪晏晝咪睇過咯，你咪問過嗰個土豆咯，邊度係啫？係咪？就係得嗰3檔。呢度喺度切緊嗰啲肉。佢老婆就話過嚟睇下啦，咁佢晏晝咪問過嗰個老細咯，嗰個老細當時用擔有煙仔講嘅，呢個烤呢個土豆啊，晏晝行過啦，冇嘢行嘅，真係冇啊，走啦，返酒店啊休息啦，8點啦嚇。經過酒店咧，呢度賣衫嘅公司啊！你唔好睇3萬3萬就好咯，底薪3000件，兼職人員17至18，見習主管服務員5000，高工資喎，係咪？高啊！一返到酒店，一開門就有我哋預先出門口之前開定嘅冷氣。咁太亂啦，唔好行過俾大家睇啊！有鬼所謂啊，幾舒服喎！哎唷，行到攰晒咧，玩到攰晒咧，最開心就係咁樣翻到嚟見到張床，一嘢跳上去。空調夠，聽日個自助餐又爽。聽日我哋會喺酒店食自助餐。